I really like your pen. Thank you. Yeah. Yeah. Nice fit. Thank you. Good, good. Thank you. 歡迎大家翻嚟陪我哋好食懶飛啊！今次就係又去翻我太香港定佢太加拿大嘅系列啦。喺我哋到埗咗加拿大大概1年之後咧，有一樣嘢咧，無論係我哋自己啦，同埋睇網上嘅人嘅留言，即係 social media 嗰啲，都會發現到一樣嘢，就係加拿大人又或者卡加利人咧，就唔係好吝嗇佢哋嘅讚美啊！咁事緣就係咩咧？我唔係一啲好 trendy 嘅人啦，亦都唔係一啲好追 fashion 嘅人啦。但係咧，其實我哋喺加拿大生活咗一陣子之後咧，就會發覺咧，我哋喺街上面俾人讚我哋衣着嘅次數係好多好多好多㗎。香港有冇俾人讚過？好似真係冇，真係從來都冇。真係冇，真係冇。咁啊，其實第一啦，因為我覺得香港人比較內斂啊，咁啊，所以佢哋都唔會好主動去同人溝通。又或者如果喺香港有個陌生人無啦啦走埋嚟同你講：哦，你條褲好靚，你對鞋好靚啊！可能咧你就會咁諗啦。索㗎呢條，係啊，就係索㗎，都唔知有咩企圖係咪？係啊，肯定係騙子。咁但係咧，其實咧，我哋喺加拿大其實住咗唔係好耐咧，就已經好多人讚過我哋嘅衣着啦。其實有冇諗過，可能係我哋着得太過奇特？其實有時咧都有啲尷尬嘅。係無啦啦就走嚟，可能話：哦，你對鞋好靚啊！咁跟住佢會問你喺邊度買㗎？其實咧有一次咧真係好老尷嘅。咁話說咧，就係我同阿 K 生咧就去咗 Costco 咧，就一個街坊裝嘅裝扮咧，就去買嘢咯噃。咁跟住之後咧，喺度揸緊車出去嘅時候咧 ，K 生就喺度對住我啲衫咧，就喺度嫌三嫌四，就話我條褲咧，邊有人會着一條咁樣嘅褲㗎？咁鬼靚！跟住我話邊度靚啊？點知轉個頭喺 Costco， 我企喺度等阿 K 生唔知揀啲咩褲嘅時候，突然間有一個 local 嘅女士拍一拍我，就同我講：你條褲好靚啊！跟住之後我就好開心，我就答佢：我老公話好肉酸啊！跟住佢就答翻我：唔係嘛，咁差嘅佢 taste。跟住我就好開心咁同 K 生講：我啱啱有個咁樣嘅遭遇啊！所以我就覺得，即係呢個係我其中一個俾人讚嘅，好令我有少少尷尬嘅例子。咁我就同阿 K 生講：哇，其實呢度啲人真係好友善，我只可以形容佢哋日行一善童子軍咁樣。係，其實咧，如果喺香港咧，即係唔好話係唔識嘅人啦，即係就算係啲同事或者朋友咧，佢突然間讚你嘅時候咧，你第一個反應你都係會覺得你今日做咩事咁好口？哦，係啊，香港俾人讚嘅就可能會係另外一種方式啦。佢就話：你今日飲啊？咁樣啊嘛，係啊，你今晚有約會？冇錯，就會係咁。咁我就真係都 focus 都係唔知點解係下半身同啲袋咯。但係其實老實説，我袋咧嚟咗 Calgary 之後咧，其實好多即係翻工用到嘅袋咧，其實呢度真係用唔到啊！即係同埋可能人大咗咧，我成日都話其實呢間係好唔中意攞一啲好重嘅袋。咁同埋我哋之前都講過，其實可能係因為一啲好名牌嘅袋咧，喺呢一邊我哋嘅見到嘅曝光率其實唔係好高，因為冬天嘅時候其實落雪啦，四周圍啲嘢都污糟啲啊，你又會唔捨得拎出嚟喎。係，咪同埋就算夏天係比例中，我哋係去啲戶外地方比較多，你又唔會特登去攞個牌子袋喺度，你追求都係想輕便多咯。係。咁所以我自己真係有好多袋係冇攞過出嚟用。買啊！我成日都話我哋去旅行咧，我都好怕咧一抽二攬攞住好多嘢好重，因為雖然我哋好多時近年我哋去親旅行都係自駕遊啦，咁但係你總有機會喺條街行㗎嘛，咁所以其實都唔想一路孭住啲好重嘅嘢，或者好難去攞嘢嘅袋咯，係啦，咁所以其實我近年自己去揀嘅袋咧，第一個大條件咧
其實係要輕，哦，真係爭好遠，真係好重要其實。好重要。因為而家我哋雖然啦，可能啲相機唔係太重啊，但係其實 K 太都要分擔一啲裝備上面嘅嘢。雖然好細啊，咁但係佢都牙位噶嘛，你都知㗎啦。咁個袋除咗輕之餘，其實都要放到嘢嘅。你哋為我而歡呼。所以我近期都真係幾得意地咧，係 local 人都係 local 嘅人啫。佢哋讚過我嘅有2個袋嘅，一個咧就係即係 Issey Miyake 嗰個包包啦，嗰個啦，即係我試過落雨出街又係用佢，跟住之後行街，總之行街咩普標時間我都有用過佢，即係會有啲即係同我差唔多年紀嘅，佢都會直情同我講：哦，你個袋好好啊！一係話我會防水啦，但其實我覺得佢唔防水㗎嚇。佢係漏水，係漏水袋嚟㗎。咁第二咧就係真係話輕咯，同埋個款係 OK。所以其實第二個袋咧真係得到嘅讚賞比較多，係近排真係比較多咧。K 生都望住我咁犀利嘅，就係呢個袋啦，Teddy Blake 嘅一個11寸嘅全牛皮嘅袋。其實 K 生見我攞呢個袋嘅時候咧，佢都估我唔到。因為我同佢講咗好多年，我係唔會再用皮袋嘅。係啊！呢個袋咧，個袋款咧，其實真係俾幾個人讚過話好中意。我自己咧都有啲 surprise。其實呢個袋款睇落去細細地，但係其實我係裝到好多嘢落去咯。因為我成日都話 K 生係安排咗好多架撐要我裝噶嘛。咁另外我自己又會有啲淋淋滲滲嘅嘢要裝啦。咁所以佢其實佢入邊咧都會再有2個咁嘅暗格。咁可以擺下少少啲潤唇膏啊、tissue 啊嗰啲咁嘅嘢啦。另外最主要大嗰個間隔咧，咁我就真係可以擺到銀包啊、車匙啊、電話啊，跟住再加埋 K 餐嘅架撐啦。我最欣賞嘅一樣嘢咧，就係呢個係一個真皮袋啦。咁佢成個款咧都會好挺身，好好。咁但係當我放咗咁多嘢落去之後咧，我都唔覺得佢好重，我都冇話要揾阿 K 生嚟打救我，幫我拎下。呢啲咁嘅情況係少嘅。另外有一樣最好嘅嘢咧，就係佢呢個袋咧係會有大中細唔同嘅 size 可以揀，兼且顏色都有好多。所以其實呢一搞到我都心思思咧，好想去買多個淺色嘅。跟住呢個袋咧，除咗我可以咁樣打側孭之外咧，咁都睇得明啦，就係可以變一個手抽款啦。另外呢個手抽款之中咧，佢亦都夠長咧，可以俾我打側去孭嘅。咁當然啦，因為我個人比較高咧，咁所以就會大家可能覺得條帶再長啲就好啦。咁我呢家喺條街咧，我就唔去較長佢啦。咁其實呢度咧都仲有條帶可以俾佢放長同埋縮短，咁啊就翻唔同高度嘅朋友啦。仲有一樣嘢咧，就係我揀呢個袋嘅時候咧，其實都好擔心咧個款會唔會太過老正。咁但係就發現咧，其實佢係真係好百搭，因為有時候我出街咧未必係着到太過即係 smart casual 啦嚇，OK，我再 casual 多少少咧，其實呢個袋咧都會襯到，兼且頭先提過啦，佢有好多唔同嘅顏色，咁大家就可以揀一個你自己最中意嘅顏色啦。其實今次收到呢個 Teddy Blake 手袋都有種被欣賞嘅感覺。首先，佢所有袋都係由意大利設計師團隊操刀，而佢哋嘅團隊咧都曾經喺唔同嘅大牌子做過，所以每個袋款咧都夠晒時尚同型格。另外呢個牌子用嘅皮革咧都係優質嘅意大利真皮，無論係睇啦，定係摸啦，定係聞，都真係好唔同。內容又唔易變樣，再加上係由啲經驗老道嘅工匠喺意大利本地嘅工廠製作，每一個細節都好精緻，由車線啦、袋型到金屬配件都睇得出真係 Made in Italy 嘅質素，完全唔會因為個價錢而妥協。最吸引我嘅係 Teddy Blake 將高級手袋嘅奢華感保留到落嚟，但又唔會好似大牌子咁，因為個 label 啦就加多幾千蚊落去，真係做到 luxury for you。所以如果你都想試下拎住個有人讚又實用又耐用嘅袋，真係可以考慮下呢個牌子。話唔定下次出街就會輪到你有人走埋嚟同你講 I love your bag。如果你都想揀翻個 Teddy Blake 手袋，記得睇 info box。而家做緊 summer discount 高達65折，仲可以用埋我哋嘅專屬優惠碼，額外再有9折添㗎。趁個優惠未完，快啲入手屬於你嘅 Teddy Blake 手袋啦！
講講我自己喺度俾人讚嘅經驗，其實就係第一次我喺銀行喺 TD 度排緊隊俾錢做手續咁樣啦，跟住隔離位叔叔就問：喂，你對鞋好靚喎，喺邊度買㗎？咁但係其實我只不過着住一對鉛係啦，咁就係咁嘅啫。咁跟住我就同佢講佢係咩牌子啊？咁但係我喺香港買嘅，因為嗰時我其實落地係幾日嘅啫。咁跟住就同佢講牌子，跟住我以為啦，本身以為卡加利冇得買嘅，但係點知原來有喎，周圍都有喎。但係佢就係讚你，就係讚你嘅。咁除咗鞋之外，其實我而家成身嘅裝束都係俾人讚過嘅。第二件就講緊件衫啦，好唔好？大家見到呢個係老虎啦。咁做咩事咧？嗰次就係去呢一個 Calgary Zoo。我為咗配合翻個環境，其實我每次去 Calgary Zoo 咧，都係着有動物嘅衫，包括北極熊啦、老虎啦、企鵝啦咁呢一件好明顯嗰日就有個嬸嬸走埋嚟，我呢件衫好靚啊，呢度買㗎。咁其實呢件衫咧，靜靜雞話俾大家知啦，喺泰國運過嚟嘅。呢個品牌喺 Calgary 未有嘅。咁跟住褲咧，褲係多得 K 太啦，你幫 online 買㗎嘛？係啊。係啦，咁就點解你有一日係會突然間同我講要買條咁嘅嘢？我唔記得啦。呢一個係應該係我覺得我喺加拿大住落咗之後就發覺呢度嘅人嘅衣着係幾好，我行我素，佢哋中意着乜就會着乜出嚟，佢哋唔係好跟隨呢個大趨勢，或者佢哋唔係好跟隨潮流㗎。咁所以我亦都買咗人生嘅第一條好自裙嘅褲啦。咁係我着到去邊咧？我着翻學係每一個阿 Sir 都喺度讚嘅。I really like your band. Thank you. Yeah. Nice fit. Thank you. Yeah. Yeah. Good. Good. Thank you. Thank you. 你又俾人讚啊？係啊。啱啊。咁怪嘅你。好開心咁啊，其實。有人讚佢開心。佢今次讚你咩啊？佢都係讚我裙褲。係咪好開心啊你？都係嘅，都係嘅。有人讚一定係開心嘅，你點可以？我唔會同你講唔開心啩。因為香港冇人讚過。其實咧，有人讚咧，我會好嬲㗎。咁你唔會咁講噶嘛，係咪先？咁除咗裙褲之外，仲有一件咧。如果你記得咧，舊年我去牛仔節咧，度買過一件好似原住民嗰件斗篷。你好滿意我件？嗰件斗篷亦都係好多人讚。今日太熱，我冇着到，咁我又影翻出嚟俾大家睇啊！點解咁多人讚你嘅？我有玩過咩？跟住要整到佢大頭喺度啊！所以我覺得真係嚟到 Calgary 之後咧，係好明顯係覺得點解大家會咁唔吝嗇嘅讚美咯？係咪真係呢個文化係同我哋喺亞洲區係真係好唔同咧？但係喺其他地方係咪都係咁樣咧？我哋嘗試下站喺讚人嗰個人嘅角度去諗先。如果我喺香港度讚一個女仔，你着衫好靚啊，你條裙好靚啊，咁我諗應該會俾人當做變態佬嘅。呢個係文化差異嚟嘅，所以我哋就擺入而家呢個 series 度講嘅啫。咦？但係又係喎，突然間咁諗就係、你得到嘅讚美咧，其實唔會話淨係 focus 喺男士，你係女士都會有走去讚你。年齡都唔係即係當然係你話好後生嗰啲就冇啦嚇。係啊。咁樣咩年齡層都會有。係啦，數翻你個年齡層分佈都幾廣，都幾搞笑啊你。我想講咧，我未講完啊，我條邊都大把人讚。仲有啊，我喺街上面有一次行下咧，我用緊呢一個袋啊。有叔叔讚過多次。有叔叔問我啊，喺邊度買啊？跟住我即刻揾翻條 link 俾佢。其實我喺香港買嘅，咁但係佢應該係有，我唔知 Amazon 定話佢有國際嘅 delivery，咁就所以記得啦。你呢個袋就係你嗰日去考英文。係啊。阿 K 生係無情情啦，消失咗成1個鐘頭。佢明明話自己2個零鐘已經考完走咗啦。跟住之後，我仲喺度諗緊我等你翻嚟先食早餐咁樣啦。
我就等啊等啊等啊等，就係個幾鐘佢先至再蒲頭話我呢家翻嚟啦。係啊，咁佢就係因為同個叔叔喺度 check check 緊個袋，傾咗成個鐘頭。係啦，咁最後我就俾咗條 link 佢啊，你可以買嘅咁樣。但點解要傾一個鐘頭咧？我想問下，你覺得去咗邊度？咪企咗喺個parking 門口，嗰日仲落雨啊！跟住傾咗半個鐘之後落雨啊，跟住繼續落雨啊，跟住佢又繼續企，跟住我哋又繼續傾喎，跟住我就縮晒。你好想揾人傾偈，因為你難得得到讚美。冇錯。咁除咗今集睇住咁多先，中意呢條片嘅觀眾可以 CLSS comment like share subscribe， 仲可以撳埋鐘仔搶先睇，更加可以分享俾你哋身邊嘅朋友仔睇，話俾佢哋知原來卡卡里係咁精彩嘅喎。我哋下集再見，拜拜。